咁其實我哋今次咧參選嘅政綱咧，我覺得主要係分為幾大部分，但係我諗最重要咧，我哋好希望咧，通過我哋議會嘅聲音同埋職位啦，係能夠啦去令到政府啦去認真聽到真實嘅民意，去回應翻，尤其而家就業啦、經濟啦，同埋回應一啲民生保障嘅問題。咁我哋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好希望咧，通過我哋喺議會真實聲音嘅傳達同埋全面嘅表態啦，其實係推動政府係真正能夠削減現有，尤其係六大博企嘅外僱同埋大企，或者我哋一啲居民絕對能夠勝任嘅一啲文職嘅職位。另外，我哋亦都係要去政府去認真去思考點樣去令到保就業之餘，能夠去令到我哋嘅中小企真正仍然都有佢哋嗰個發展嘅生存空間。跟住最重要就係通過呢一個嘅良性循環去保障到我哋嘅民生。而第二部分呢，我哋都會堅決啦去堅守翻我哋要求政府依法施政、公開透明呢個方向，包括公共財政嘅公開透明，包括政策上邊必須應該進行一個公共諮詢。更加重要咧，其實我哋亦都覺得咧，政府其實佢喺財政運用上邊，包括財政預算嘅透明等等，我哋都會繼續努力去推動佢真係全面嘅透明化。咁最後咧，其實咧我哋亦都會咧希望咧推動我哋嘅一啲公共政策咧係長遠有效嘅。另外咧，亦都係要確保到咧我哋嘅一啲嘅公共政策咧，其實佢係能夠去回應社會真實嘅訴求。咁呢方面係我哋好希望佢去做到嘅。咁但係咧好坦白今屆咧其實我哋見到我哋參選嘅選團啦，其實係有史以嚟最低啦。其實我哋亦都感受到選舉氣氛個冷淡。咁其實對於我哋呢啲冇組織冇資源嘅參選團體嚟講咧，我覺得係一個極之嚴峻嘅考驗。因為我哋睇翻相關嘅資料其實即係今屆啦，我哋能夠當選嘅團體入邊啦，譬如好似競選經費啦，咁其實我哋係最少一隊，對上嘅一隊都應該起碼我哋嘅3倍，最高係超過我哋10倍。咁所以其實喺資源上邊咧，我哋係無可匹敵嘅。咁尤其喺選舉氣氛咁冷淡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對我哋嗰個影響同埋負面嘅效應係最大嘅。咁呢度係我哋最擔心。咁所以我哋好希望今次選舉去讓居民明白。如果想留住我哋喺議會上面能夠全面反映居民意見嘅聲音，不同嘅聲音，我哋好希望佢哋真係去投出佢神聖嘅一票，去讓議會係能夠有真正嘅發聲，亦都能夠讓政府去聆聽到社會嘅民意，去回應居民真實確切嘅需求，亦都令到澳門嘅公共政策更加長遠，實現一個可持續發展嘅方向。咁另外咧，我哋今次嘅參選啦，其實除咗有我哋原有嘅參與者啦，咁亦都係嚟自各個範疇，亦都係加入咗新嘅一個參選人。我哋好希望咧係能夠咧去增加我哋嗰個接觸面，能夠咧係更好咁樣咧係代表社會唔同嘅聲音去發聲。咁我諗而家我諗最重要就係我哋好希望能夠一直做到能夠係為居民發聲，能夠同居民無論經濟好還是差無論各方面嘅大風雨，我哋都能夠同居民風雨同行。作為今屆嘅議員啦，咁你啱啱話為居民發聲，咁你覺得你做唔做到咧？我諗如果你話我哋能去為居民發聲咧，我相信大家喺過去4年嘅工作係有目共睹嘅。我哋一定有發聲，但係政府聽唔聽呢啲民意，唔係我能夠主導或者左右嘅。但係我哋一定會盡力發聲。其實你會睇翻過去好似觀音像問題啦，喺疫情重新開放嘅時候，前線醫護壓力爆煲，我哋去表達咗政府去作出改善啦。包括亦都好似輕軌佢哋公司轉職，其實幾百個員工冇年資，到最後我哋都成功為佢哋發聲去推動咗等等。當然我要強調，我哋亦都見到我哋好多做唔到、做唔好嘅工作，儘管我哋發咗聲，政府冇聆聽嘅聲音，即係冇聆聽去回應。咁但係我個人覺得我只有盡做。咁呢度如果做得唔好、做得唔夠嘅，我上一次都講咗，我真係要同選民講聲對唔住。但係我好希望選民真正明白，澳門而家面對大環境嘅轉變，如果議會都冇呢把聲音，大家認為我哋嘅社會會變得更好定更差咧？我相信自有公論。林生，請問你認為議會依家具體缺乏咗啲乜嘢？可唔可以再具體講一講？
其實我一直都尊重唔同嘅聲音同埋意見，但係我覺得而家議會缺乏嘅就係能夠喺用議會呢個平台，就各方面唔同嘅專業發聲。因為喺我嘅工作入邊，我深深體會到我個人能力非常之有限，但係過去4年嚟揾我嘅階層同埋團體係跨階層嘅，有上至老闆、中小企、大企、中小企到小市民。有唔同嘅專業界別，由各方面嘅專業界別，律師、會計師等等，醫療仲有教師社服機構嘅人員，甚至乎到運動團體運動人員，其實太多太多。其實我喺我過去4年感受最深就係，我發覺原來我嘅能力非常之渺小，但係我好希望我繼續能夠為澳門繼續做落去啦，但係我真係好想反映我哋資源非常之缺乏。我頭先講咗，其實上一屆能夠當選嘅團體入邊，最少嗰個都多我哋3倍嘅競選經費，最多係超過十幾倍。其實亦都好坦白，係唯一得我哋一個團體係冇收任何政府嘅資助。其實我覺得而家我哋面對嘅環境係非常之艱難，咁所以我好希望但係我哋仍然都相信陽光總在風雨後嘅，我哋好希望用我哋微小嘅力量，繼續為澳門發聲出力，等待陽光嘅到來。劉生可唔可以講下咧？有冇諗過要爭取第2席啦？咁仲有或者再問就係今年個選舉氣氛可能相對嚟講以往咁多選舉啦。咁其實你點樣評今年嘅選舉氣氛咧？呢個係咪一個好正常咧？呢4年一度咁重要嘅選舉，咁好似都冇唔係好多人關心，同埋參選嗰隊係咁少啊。其實我頭先講咗啦，今次嘅參選隊伍係至少我認識以嚟有史係最少㗎啦，尤其係回歸之後。咁但係更加重要就係我哋見得到個選舉氣氛非常之低迷。好坦白，因為過去嘅4年嘅工作，好多市民唔會喺街度同我哋反映意見，去支持我哋係真嘅。我喺街度有好多，咁但係亦都好坦白，佢哋都係可能最近先至開始有市民乜今年選舉啊？即係佢都係咁樣問我，甚至乎其實佢到今日佢哋都唔知選舉或者選舉係幾時。呢一個係令我非常之驚訝，而且呢個選舉氣氛嘅低迷，我覺得係反映到社會嘅一種失望。咁但係再失望都好，我唔好希望大家絕望。至於你問我議席上邊，好坦白，因為我頭先講到資源上嘅差距，我哋從來都唔係一個有組織力量嘅選舉。如果大家睇到我哋選舉就係幾個人企出嚟，咁同之前或者之後嘅選團，我相信都有好大個對比。呢個就係我哋一直用心為澳門市民去做嘅角色或者角度。可能我哋做得唔夠好，但係我哋好真誠想為澳門服務。至於你問我能夠有幾多席位，我感受到市民係支持我哋嘅，但係我感受到非常之令我擔心嘅選舉氣氛。所以你問我，如果今屆能夠保住我自己呢一席，我先至可以繼續服務市民。如果大家都係咁冷淡嘅時候，唔投票嘅時候，其實我想講，連我嗰席都未必保得住。如果我嗰席都保唔住嘅時候，澳門嘅議會點樣去能夠全面反映社會嘅意見？點樣聽到市民真正嘅聲音？聽唔到聲音，我哋點樣去能夠改變呢個社會呢？是其是，非其非啊！好嘅政策我哋一定支持，唔好嘅政策或者措施，咁我哋會出聲去爭取社會一個合法權益同埋一個真正一個可持續發展嘅空間。正如我哋上一次參選咁都有講嘅，就係我哋希望有議席喺議會入邊令到我哋嗰個力量可以更大去監督政府真正做到施政為民嘅咁樣。上一屆係疫情啦，疫情嘅期間咁政府都用咗好多錢去振興經濟。我記得我上次都講過，唔係話因一句嘅振興經濟，一句嘅疫情就可以亂咁花錢，就啲嘢又唔需要公開透明咁樣嘅狀況。其實同現在咧，亦都係有少少相似嘅啫。咁現在澳門處於一個艱難嘅時期，咁特區政府佢會有啲振興經濟嘅措施，或者會有啲公共工程咁樣。咁呢個監管公帑如何善用咧，就更加之重要。所以喺我哋嘅政綱入邊，咁其實其中一啲重點就係我哋希望
亦都會持續咁監督特區政府，就係要公開透明，所有嘅預算工程嘅立項嘅預算嘅施工都要公開透明，等社會係有機會去表達佢嘅意見，知道特區政府做緊啲乜嘢，每一分嘅公帑係用得其所啊，同埋係必須係要有一個整體嘅施政長期嘅政策，並唔係啲短期措施。我哋嘅現金分享係短期措施，我哋嘅城市建設雖然係有總體嘅城市規劃，但係分區規劃大部分都未做。每一個公共工程或者其他私人工程都係要上城規會，係要申請嗰個規劃條件圖。咁等等呢啲全部都係一啲短期嘅措施，包括現在啲振興經濟嘅措施都係啲短期嘅措施嚟嘅，冇一個長期嘅政策。我哋未來就希望持續咁監督特區政府喺施政方面要真係要放下身段同社會去溝通，公開透明所有嘅預算工程同啲振興經濟嘅措施係要用得其所，符合社會嘅預期。咁過去我哋嗰幾屆，我哋都秉持住嘅初心啦，無論社會環境點樣變化，無論經濟好與壞都好啦，我哋都秉持住我哋全新力量嘅初心啦，就希望去做我以上所講嗰啲工作啦。咁預計未來嘅工作或者澳門嘅經濟，亦都唔會喺短期之內咧會有一個好翻天覆地嘅好轉嘅。所以未來嘅社會依然都係處於一個經濟低迷嘅時候，更加需要咧就係一個真係可以反映到社情民意，真係可以持續咁監督得真係需要一個持續可以監督得到特區政府，係可以同各界去溝通我哋咁啦。我哋希望繼續同澳門人啦，同澳門社會一齊去風雨同行，盡我哋嘅一分力量去貢獻社會。特首落區，官員落區，咁當然係一件好事啦。我哋亦都希望咧，政府官員落區咧並唔係霎時之間就落啦，或者係突然之間會落啦，而落區要同居民去接觸，同商戶去接觸，應該係一個恆常性嘅工作嚟嘅，並唔係一個活動咯。所以佢話鼓勵啲官員係要落區，其實唔應該係鼓勵，係必須，而且係要恆常去落區，真真正正係同居民去接觸，並唔係霎時興起，又或者真係事件社會有大事發生先至去落去咁樣樣。關於呢個經濟或者落區咧，其實我一直都覺得每年130億，10年共1300億嘅非博彩投資，政府應該要提前公佈、詳細公佈計劃嘅內容，亦都應該有公開透明嘅機制去進行招標，去讓我哋嘅中小地知悉呢啲非博彩投資呢個活水嘅一啲方向，去爭擇優賢，去爭取呢啲資源，去發揮更大嘅乘數效應。可惜特區政府一直我多次追問嘅時候，佢仍然都將呢啲非博彩投資強調佢唔係公帑，仍然堅持唔公開。我覺得呢一個完全係違反咗推動社區經濟公帑全面透明呢個嘅施政方向，亦都做唔到公開透明可預期嘅施政環境嘅施政承諾。多謝。